又識拉黃包車啦喎，聽講仲識收車添。係啊，發仔哥識得收車㗎。係啊，發仔哥識得收車。今期係粵語俗語問答2.0，題目呢，今次就喺你哋上期講過嘅72家房客度出㗎啦。邊個講啊？邊個講啊？佢就喺72家房客嗰度出題嘅。玩法都係同上次一樣，就係講出俗語嘅前半句，你哋答後半句，跟住3個人都要答啱一組題先可以獲得獎品。第一題，地上執到寶。問天問地攞唔到。啱。OK 啊，你解放啦！在地執到寶啊！問天啊問地就攞唔到。加油你哋！唔開心得咁早，我哋答唔出你有冇得飲？好啊，第二題，有早知冇乞衣，冇錯啦。正所謂啊，有早知就冇乞衣啦。哇，好熟悉嘅劇本啊！上次又係我由佢哋兩個答先，跟住我諗住自己定後啊，結果唔識喎。啤住佢啦，你啤住佢啦。嗱，喂，無神開始碌手機啊，個快樂。我攞下一題喺就度碌手機已經。第三題啊，按順序㗎，按順序係㗎。按順序一定教人打仔。莫教人分妻。寧教人打仔，莫教人分妻啊！好簡單啊！落班。喺度羞辱緊我哋嘅智商，你知唔知啊？啲觀眾話我康非兵即選啊！而家我咁嘅地位，你出啲咁簡單嘅題？如果大家中意睇呢期節目嘅話，記得幫我哋點讚、收藏、評論。今期結束㗎啦，拜拜。恭喜你哋獲得咗3杯奶茶，你哋嘅保底就有啦。要唔要賭多一個雞桶？答啱2套題嘅話就可以獲得噶啦。兩套喎，兩套啊！唔係啊，呢啲有賺冇蝕嘅啫，兩套好抵有嘢飲啦！你肚唔肚餓啊？俾個面俾大隻生啦，真係啊！係咯，等陣我又叫我哋多謝要隻抽。下。喉嚨有點癢，伸個雞腿下去撓撓。頭大冇腦，老大生草，哇！一隻雞翅啦，一隻雞翅嚟嘅。我已經聞到香味啦。頭大冇腦，腦大就裝草。好啦，下一題走得快。好世界，咁簡單嘅，你望住我做咩啊？到你啦！走得快好世界。財入光棍手，有去冇回頭。已經有5隻翅啦，5隻翅到手依家。獎財入光棍手，一去冇回頭啊！真係。講就天下無敵。做就無能為力噶嘛。錯。啊哈講就天下無敵，做啊有心無力。下一套，下一套，下一套嗰隻嘅，快啲！呢套應該難啲。第一題我我哋已經經唔識。立於不敗之地啦，而家唔係理財，唔入你袋。喂，冇錯啦。兩個正晒，唔係你錢你唔入得你袋。阿崩叫狗，越叫越走。好嘢！阿耀到你啦。你啤住佢啊！加油！阿崩叫狗，越叫越走，真係。下一題水瓜打狗，第5套。水瓜打狗唔見一橛噶啦。下一套田雞過河，飲嘢啊！我哋。梗係田雞過河各顧各㗎啦，仲講。幫人幫到底。送佛送到西。佢哋兩個嘅眼神好清澈啦。幫人幫到底就送佛送到西。下一題中間分界，我唔識。升職最快，錯。最尾2個字應該係中間咩世界啊？咩世界啊？心理變態啊？中間分隔，心理變態。仲有幾題啊？冇啦，乜仲有幾題啊？冇啦。呢兩個仆街有咩用啫？主要係我哋，你好想食雞桶咩？唔係好想咁啊係啊，我又好想食，呢啲燥熱喉嘢。嚨痛緊。係啊，年紀大啦，食咁多燥熱嘢做乜嘢？即係令到我呢個最努力嘅最尷尬，做咩唔係？答咁多出嚟唔知為乜。為咗等評區啲觀眾講多啲，你係非兵即選啊，俾多啲鏡頭你。你話我真係唔識啊？係啊，小新正廢柴。咁啊係啊，阿姚冇用嘅，唉真係啊，得未啊，康哥？滿足未啊，康哥？開心未啊唉真係。靠自己實力贏翻嚟。特別滿足，特別好飲。其實呢一期真係2分鐘已經結束咗。係啊係啊。其實最主要位邊個咧？位你睇下個大隻鯊，出咗15條題，我哋3條已經飲得啦。秒殺！啊費事佢出15條題出得咁辛苦，剩低12條又冇人答，咁啊幫下手啦，幫下手。但係都可以好好展現出我哋嘅實力。3題夠啦。夠啦，3題，你下次出3題得噶啦。你出3但係我題，哋如果3題答唔出，我哋又好想死嘅啫。出3題，跟住3題備選，夠晒啦已經，係咪先？呢啲咪叫小人得志咯。
中意呢期節目，中意72家房客嘅，大家點個讚啦！下期仲想睇我哋玩咩劇集嘅俗語呢？都可以喺評論區度同我哋留言、收藏、點讚、評論、轉發。轉發。